歡迎收睇民生美食關注組。院眾人臨近聖誕節啦，諗好帶觀眾再去邊度食聖誕大餐未咧？當然一早諗好啦，林詠儀。平時我哋就食得多啦，不如今次我哋就親手整啦。好啊，難唔到本小姐啊！咁啊，上嗰堂我自己嗰個上得啦，你使乜上啫？咁又唔好喎，喂，等埋啊！Oscar老師早晨啊！早晨。今日你會教我哋整咩甜品啊？今日會教你哋整呢個法國嘅樹頭蛋糕。咁齊老師會唔會好難嘅咧？事關咧，我做咗29年人，我都係未做過任何一款甜品。放心，今日呢個蛋糕唔會太過難嘅。我哋今日有小朋友同你一齊整嘅。係咯，院眾人小朋友，你一定整到嘅。好。我啊唔擔心啊，點解？食嗰個係你啫嘛。相信大家睇完呢個過程都有信心嘅，好唔好？加油！開始。開波。整完，而家入焗爐。哇！攞咗出嚟啦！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咧焗完個蛋糕咧就會做裝飾，之後就會整個餡啦。你咁做嘅咩啊？院眾人點解呢個係咩主題咧？而家好似個三文治就咁夾埋咗，邊度有 roll 到咧？我哋而家就會做埋最後一個部分，就係裝飾埋呢條朱古力蛋卷啦。咁我哋就會用呢個朱古力餡咧，擠咗上去嗰個蛋卷上面嘅。咁留意翻個角度啦，我哋會由上面開始慢慢一下一下擠落嚟嘅。哇！嗰條嘢跌咗落嚟啊！擠完呢個餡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埋頭先我哋自己DIY 嘅裝飾上去啦。好。嗱，製成品就擺咗上嚟啦。咁不如我哋試食啦。係啊，試下對方嗰個啦。嗱，我冒住咧，我聽日可能嚇。你聽日放假，我聽日翻工啊。風險就試食你嘅蛋糕，咁我就嚟噶咯喎。你應該要食翻自己喎，呢個你嚟喎。咁冇得擺耐啲啦，你整得我咁靚。係啊。我第一個感覺入口咧就係嗰種香橙味，之後個香橙味滲出嚟之後咧，個朱古力開始喺個口腔度融化咧，兩個味道交集咧，我覺得幾有聖誕氣氛嘅。所以我覺得今次我哋都好成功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今日咧真係玩得好開心啊！除咗可以整嘢食之外，最重要係咩啊？我哋識到 Oscar 老師同埋成大班小朋友度過呢個溫馨嘅時光。冇錯，所以聖誕節唔係淨係拆禮物，又或者食聖誕大餐嘅。啱啱講嘅回憶，最需要就係大家一齊創造出嚟啊！如果你都想過一個有意義嘅聖誕節冇樹幹咯，咪一齊整下呢個樹幹蛋糕，同屋企人啊、朋友啊一齊分享下呢一個聖誕嘅喜悅啦！